Hello，大家好，欢迎嚟到在 Band 市场收闲，我系宝冰，系高人，Band S，系、嗯、今日咧，我哋讲下呢个生死别离啦。因为系上集有人即系 request 点歌 <laughs> 啊，系、這、啊、個，好大呢个台。系啊，简单讲下咯。不不过我想复咗个有一个留言啊，系<是>有个留言咧就话啊，你啲营养片我都有诶有听，亦都对我嚟讲有用，我都都信七成以上嘅。系啊，不过成日见你病啊，乜乜柒柒咁样，因为上集就系讲我好快好翻咁样。 咁咧就其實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呢個生咩誒，呃、所謂生之強弱嘅問題。係啦<的>，咁啊咁啱又可以攆落去講下生死別離啦。嗯，係啊，因為病完之後就會死嘅啦嘛。哦，啊 <laughs> 生老病死啊。係啊，係啦。咁咧病嚟講咧，其實就有個有啲概念咧，大家係未必落嗱列得好準嘅。就係、是、誒、呃、講嗰句先啦，就係、是、唔知大家有冇發覺，可能你哋咧誒放大家。啊。 或者望完一輪啊，誒、呃、可可以唞下，或者星期六日啊，咁咧就好易會嗰個 moment 病嘅，唔係星期六嘅病，通常係星期六日後病。係啊，即係老細就最中意屌你，就話你即係一唔辦工，星期日六日就唔生個勾啊，見你鋪船周圍走，跟住、嗯、星期一<是>二就病啦。係，因為點解會有呢個概念講咗先啦？就係、是、身體誒 feel、呃、到咦呢、這個人可以休息咯，咁我係咪有時間可以 recover 個身體啊？ 咁咧就所谓会发啲病出嚟啦，咁所以咧，其实经我我注解咗先，呢度争少少我嘅理解，争嗰啲个好重要就系，其实我教书噶嘛，教呢样嘢啊，即系当年仲系完整未被阉割嘅通识科系有呢一个讲健康嘅嘢，就系、是、亚、啊、健康，我哋属于基本上系唔会有人处于完全健康嘅，除非你叫耶稣，嗯。 咁所以亞健康即係話有啲病嗰啲唔對路，但係你未必會病，唔係 illnesses，唔係瞓直咗嗰啲啦。你冇發出嚟，係啦。咁你點樣先會發出嚟咧？就點、是、解又唔發出嚟咧？嗯、第一都市人嘅生活 t h r e s h o l d 你嘅壓力會導致到你有個叫做腎上腺素綜合症候群，即係話你泵緊腎上腺，處於一係，要么生死存亡，要么打，要么走嘅危機裏邊。

到你休息後，你身體處於一個所謂相對地較為 rest 嘅狀態，咁你嘅荷爾蒙降翻低啦，那個高壓亦都降翻低你嘅腎上腺素水平之後，有充足休息，你身體去到一個所謂差咗電嘅地步後，佢先至會顯示俾你睇，你中招啦。係啦、嗯，係啦<了>。咁所以咧喺呢一個概念底下呢，起碼大家要知道就係其實你個身體係識得選擇。 去你病唔病嘅，系啦，其實佢有程度上係可以選擇嘅。咁然後呢，就係、是，咁然後呢，或者再簡單啲講一句就係、是、大家知道哦，原來可以誒誒、呃呃，即係即係望完一輪啊，放大家先至病啦。咁呢個係要俾大家去明白，就係、是、首先你個身體會幫你揀你幾時病啦，即係唔係你一病就會即刻發啦。另外呢，就係、是、簡單講，亦都係你個身體有冇資源去病呢樣嘢。咁所以呢。 大家可以睇多啲唔同坊間嘅上嘅咧，都會有講，譬如高血壓咧，系可以係因為你身體有好多感冒菌冇發到出嚟，然後佢高血壓嘅，有好多唔同嘅原因啦。當然唔係全部都一樣啦。咁所以呢個咧就係講就係話你，所以高血壓並唔係一種病，佢係<是>你有其他問題嘅一個先癢<的><的>病症、啊。即係發燒咧喺西醫角度裏邊咧，完全唔係一種病嚟嘅。譬、啊、如直到你要燒幾多日，燒幾耐，咩温度後先叫個病。o t h e r w i s,、嗯、<S e 你可能只係白血球發揮嘅。 就係你抗緊菌打緊仗嘅作用，咁、嗯、所以咧，大家咧就唔好有概念就係，喂，我一年都唔病一次，身體好好，你可以真係身體好好，又或者可以你真係比較日常公事繁忙，或者本身你身體比較弱，冇資源去病。 咁然後你嘅身體選擇咗同個細菌暫時共存先，咁所以呢，當然病得密，亦都唔係代表佢好健康或者佢好唔健康，呢個係好兩睇嘅，即係冇得落定義，就係、是、我一年唔病一次，所以身體好，或者我一年病三四次，所以我係屬於身體唔好，係冇得咁樣去計算嘅。仲要補充呢好多坊間嘅人嘅 m y 呢個係即係都市傳聞呢，就係成日覺得。 屌啦，阿、啊、媽，你啲健身教練大大隻隻鬼咁好肉地，跟住走嚟成日病。嗯、你搞錯先。如果你睇翻職業運動員呢，求其揾下啲 document，乜撚嘢運動都有嘅。嗰啲人係經常病啊。點解啊？但係都人哋透過高負荷嘅訓練，極高嘅消耗率，需要極高嘅 recover 率。頂，無論係身體同精神處於極端嘅壓力下。咁頭先咪講咗咯。咁你啲所有 energy，所有嘅嘢都去晒做呢啲嘢裏邊，修補身體。 咁你梗係容易被入侵㗎啦，喺呢個狀況，同埋啲人成日話你大大隻隻怕凍，唔係我，我真係唔怕凍。有啲人係好怕凍，我啲健身嗰啲 friend 咧，阿何炳嗰啲咧，喂大佬，人哋體脂得幾個 percent 㗎啫，嗯、你咁啊？ 你硬以为你自己瘦啊？一个普通嘅女人瘦到柴枝咁，都有廿，都有廿个噶，系啊！你唔好幻想十几系你要停经噶啦。嗯，咁所以成个状况里边，我冇脂肪，梗系怕冻啦，大佬啊，脂肪我哋御寒噶嘛。所以大家系成日都以为用我哋嘅 common sense 啊，即嗯。即嗯 你覺得嘅嘢，就又我成日都扮柒啲人，你覺得啲乜柒嘢咧？即系 <laughs> 例如嗱，我又跳翻少少啦，我哋又好會問你一個，<的>我睇到人話想我分享下正念嘅冥想同正念嘅即系修練咁。嗯嗯，第一個問題咩叫正念咧？嗯、<laughs> 邪念入面歪念，歪念修行。即系如果上幾集你有聽過，其實成日都講根本咩叫啱，咩叫錯咧？你冇錯冇失敗嘅過程，何來正確咧？咁。 咩叫正念呢？當然我梗係知道一行禅師講過啲乜嘢，某一啲所謂禅嘅概念裏邊嘅正念係啲乜嘢。但係第一，喂，我真係冇講過我係呢樣，我係好 traditionally 係哈夫瑜伽，即係傳統嘅哈達瑜伽印度派㗎，我係。咁第二樣嘢就係、是、其實我真係從來都唔提出正念，因為我唔想大家成日喺度扭嗰樣嘢呢，就係轉念啊，啲佛偈好最講轉念。 其实冇咁谂乜嘢，嗰啲唔系人话嚟，用翻啲人话，你唔谂咪得咯？咩叫唔谂啊？当你去谂你失败，咁你梗系好容易 focus 咗失败啦。但系当你谂你唔想失败，其实你都系 focus 喺失败嘅。你好谂紧去成功咩？你其实都系 focus 喺你惊失败呢件事度啊，一样嘅啫。

新嘅個版，我今日好差咩？食咗一大堆嘢，屌你老母！我即係考試失敗啦咁，後日你搣咗噶啦。啊，你嘅 lifetime 系 day by day 嘅，合埋眼日落瞓醒日出，新嘅一日。嗯，我哋就係咁，所以你嘅成功同失敗其實係一樣嗰張表搣咗、呃、過咗啦。當你感受到失敗，哎呀，屌好撚好監，嗰、那個老監出嚟嘅時候，嗰件失敗已經完成咗噶啦。 如果唔系话乜捻嘢去尬嘅，一尬完咪完咯。你一路尴尬系因为你攞紧另一种情绪，因为呢种放唔下，因为呢种拒绝承认接受自己，呢种过度嘅欲望，因为我一定要成功，呢啲全部都系你，that's why 你延续紧嘅嘢嚟啊。即系我想用另一个例子就系、是，我哋旧版你应该读，你两个都有读过讀啊，嗯《六国论》啊。哦，你以地势巡游，普新救火，即系话你。 割地俾秦國，等秦國去保護你，唔入侵你呢？你唔割晒所有地啊！真係身不盡火不滅，你攬住碌木去救火，你唔燒撚晒啲柴呢，你一定唔會熄嘅個火。嗯,嗯你唔放低嗰種慾望，你唔放低你執住嘅嘢你係冇嘢可以令自己覺得好過嘅，因為係你製造緊呢樣嘢。嗯、某程度上，何來魔鬼咯？你咯，嗯、我哋咯，心魔，邊度地獄啊？呢度咯，因為你係魔鬼，你喺邊嗰度都係地獄。 系你玩救自己，即系如果你个脑同一个人系臭閪咁，口又臭，人又臭，边个、嗯、屎坑个礼物屎坑，边度臭啊？你臭咯！所以头先佢咪讲啦，真噶、哦，唔系佢病嘅，咁个人病，我 h o n e s 而家认真，我会讲，我见到隔篱嗰个病，我哋当然 friend 系梗续玩雞、嗯嗯、喂，屌你有病鸡个，但系现实你梗系喂冇事我唞唞好命啊咁。 当然短短嘅打嘅文字文字嘅回复，我哋梗系唔系屌鸠你话你屌冇同情心。就算你好有同情心，我都系屌门面嘢啫。大家系死系冇事啊嘛，咁、嗯、就完咯。唔系咁嘅，只不过我会觉得当你好执意呢样嘢，嗯，我俾佢健康，佢俾佢唔健康，有意义咩？呢件事 <生命 S 1> 即系我唔系嚼你，而系我哋成个生命都系咁啊。嗯，即系落落街，你就会觉得我唔知我阿爸会啊。以前我坐车就会阿爸揸住架万事得当年。 揸住个万事德就望住隔篱嗰架跑车就会觉得，哦好卵快，咁当然就总会有人觉得撞卵死你啊咁啊，嗯、<laughs> 即系洪水都系塞噶啦咁啊。系啦，咁、嗯、其实意义在哪咧？嗯，都系揸车啫嘛。好啊，唔通我又望住行人路穷閪咁啊？黄子华咪嗰个，我知咧，即系佢浮夸咗某啲人。冇错、嗯。我哋唔系需要咁咩？你会好过咩？ 咁因为调翻转，当你要去比较你比人高，即系实际上你将你摆得比人低。嗯，因为总有比你高嘅人啊嘛。即系几多人羡慕李嘉诚，我成日都教紧香港传奇，我成日笑鸠人。你第一个传奇你要搵到个能够睇起你嘅外父，将个女嫁俾你之后，将间厂俾晒你。呢、这个就系嗰个传奇成功嘅开端啦。系咪好捻唔传奇啊？好捻唔好睇啊？靠靠老婆啊嘛！ 咁喂冇問題啊，所以點解佢咁即系咁努努力尊重莊月明啊嘛？但系 O K 嘅冇問題啊。喂，佢有佢能力啊，你能唔能咁馬得掂你間廠個老細啊？嗯，馬到佢能夠俾個女你啊，再傳埋成間廠俾你啊。喂，都唔可以話唔係一種成就嚟喎，嗯、即係都係嗰個日本落蘭咁，即、就、係、是、第一公關。嗯，哦，唔緊係唔勁啊，都係食兩錢噶。超犀利啊！佢先？我今日睇新聞，原來話關誒時代公園度咧。 冚撚咗唔知幾個月裏邊冚咗千四單留恩啊！係啊係啊，跟住話有七成係就係因為去誒僥呢個男公關或者同夜店有關嘅原因而落海啊！嫖到沉船啊！係啊，中間仲有三成係廿零歲嗰啲啊，啊啊啊啊十幾都人，嗯，廿幾幾犀利，即係有出頭天噶、啊！你唔好以為假啊！當我喺隔喺日本見到嗰啲牛郎，我都覺得。

哦，俾钱佢一巴巴五百 yen，定唔五千 yen 埋一巴巴冚咧，咁劲喎！诶，多谢光顾，啪跟住一巴，跟住你有五巴，啪第二巴咁样啦。哇！即系要嗰啲咁多去俾人冚嘛，系嘛？系要咁样嗰啲身形着件嗰啲好似健身摔跤手嗰啲背心紧身，啲。嗰几个去以啊，我哋有。系，因我研究咧就系研究，其实都唔可以叫研究嘅，都系同啲 friend 吹水啦。主要都系同阿奇人吹水嘅，呢个系。 咁咧就系讲就系话诶，男同女个生理结构唔同，嗯，即系即系我唔系去去去任，即系当中唔涉及任何道德批判嘅。女咧可以一万可真系好几次可以嘅。哇，我今日睇捻咗个柜咧，即系我都唔知点读其读如咗成日读唔准确咧。诶，I G fold 出嚟分出嚟哦，threat，threat，哦，咁咩？唔系啲人亦都吹，或者贵系贵，因为系贵油啊嘛，系，跟住咧。 有人 po s t 咗出嚟就话，即系总之有个女人就诶、呃、识咗个小鲜肉啦，咁、嗯、就一万<哇>八次。哇！跟住大家就话问佢男定女嘅八次先，你嚟八次定佢去八次啊？跟住、嗯、后边一大堆引起个女人留言系，嗯、一个女人嚟你唔能够嚟嚟到三次，你都夺你嗰个男人自宫啦咁咁嘅咩？ 所以我都理解到，即係個一一個好嘅 sex 過程，嗯、一個女性可以有好幾次高潮，嗯、但系都未至於去到咁樣噶。喂，大家睇翻個統計咧，到所謂世衞啊，成至都仲講緊有七成嘅女性一世人係未有經歷過呢個陰道性交嘅高潮噶。嗯，咁樣嘅八成嘅男人咧，你知,不知我諗到係咩？咩咧？好似即系你諗下，即、就、係、是、好似去誒啊啊！啊 头先我饮一万八次，我未试过咯。听啲大陆旅客嚟香港食嘢食到食唔落嗰啲咁咧，咪就系个问题系你好卵饿咩？哦！即系如果一个人咬你八次一晚，佢一定好卵好卵饿。嗯。咁我又唔理解到俾人当系一个人肉诶假鸠，呃、架架我都唔知点形容好。唔系你喺度冻咯，佢冻你八 q 嘅一晚要嗯。 咁值得自豪咩？原來呢件事，哦，你只係變成咗好似一個肉便器這樣嘅技術。佢爽咧，我又我唔否定爽，但系我話真係自豪。同埋八次，一問你幾個小時先，八個鐘，即一個鐘一一 Q 一 Q 零鐘一次咯。回氣嘅一定都要，要回氣嘅，可能佢五分鐘就完咗，要回。係咯，咁五分鐘一 Q 就都都冇嘢嘅。唔係唔係，又算係咩？好特殊嘅其能，又唔特殊，係啊。我所以，我理解唔到啊。呢個係一個我覺得。 头先即系呢个神奇嘅点嚟噶，嗯、即系原来一个女人一晚，原来搞几镬冇八次十次,次高潮唔算正常嘅咩？令人嗱认真嘅米前，大家自己作为男人女人，你有几次经历过啊？嗱，我打死唔捻信啦。可、哦、能追求呢啲咯，就系、是、要追求个极限咯，去到 <laughs> 所以有啲强制咯，系啊,啊，炮机嘭嘭棒棒，哦，我人我自己嘅人生嘅即系。 被高潮嘅廿零岁就会体力好啲啦，<laughs> 然后再有啲唔系体力一样嘢可以练嘅，我我而家体力一定好过廿几岁实再粗嘅啫嘛，体能呢样嘢好啦，你懒粗啦，好明显而家都系嘅，系啦，唔系诶诶诶，讲翻个研究先，系、啊、研究研究咧就系、是、之前我唔知应该系喺边个台都有讲过嘅，就系、是、咧一个一个点为之一个劲嘅女人咧。

嗯，係，即係除咗當然言語上各樣好體貼之外，就係、是、如果喺藏事嘅呢方面咧，就係佢哋應該係採取呢個策略嘅，因為佢冇得一晚好多次嘅。跟住我琴日又睇咗一個講 Leonardo、嗯、DiCaprio 嘅，就話佢有奇怪嘅，唔係有奇怪嘅怪癖。跟住佢話總之有撩某個靚妹啦，即係明誒嗰啲廿零歲嘅 model 仔，跟住俾 model 仔唔知講佢啲咩，即係問佢係咪真係廿五歲傳聞係真嘅。跟住佢話 Leonardo 係即係講 OK。 I'm guilty，、嗯、即系我認罪，嗯、跟住好笑啦。咁跟住就撩佢上房，佢唔上啦。跟住佢話原來即係嗰個 model 就話我識另一個 friend 同佢上過房之後就話原來咧佢好怪嘅，又即係總之個 comment 在就係又老又怪。嗯，應該係 w e a l and old something like that 嘅。就咩咧？原來佢好唔中意聽到女人嘅聲，佢喺床上邊係聽 headphone。嚇！嗱，我唔知啊，冇 <laughs> 口證啊，完全係嗰單新聞仔咁講出嚟。我睇哦咁，但系。 咁呢個咪係咯？佢做咩享受？我都話笑過咯，俾人話佢耐唔耐就俾人揚出嚟話佢牀事很差噶嘛。但係實際上嘅問題係，我成日都笑做乜 NBA 球星？我好多年前傳出嚟已經係講呢樣嘢，只要唔覺意透露到或者基本上我哋一定下下榻某幾間固定酒店安全度嘅問題啊嘛。晚晚都有人敲門嚟輪住入噶咯，梗係有啦。咁佢使乜出去揾啫？即係所以都話當年 Kobe 俾人告強奸，啲單嘢擺明係俾人陰㗎啦。嗯，咁跟住。 打篮球真系好有前途，打得好啊 NBA，打得唔好都可以做篮球教练，都可以系，啊，我哋几好出路。打篮球，问下屌你咩啊？郭 Sir 咯，篮球教练识唔识啊？问我系咪郭 Sir 啊？点会问你系咪？哦，但系你教男校，咁冇啊！啲人就问下我系咪咯？哦，真系饮后背教男校，我我都冇翻去问下阿朗，系乜后背教男校，咁我冇嘅，即系我有教演讲辩论噶嘛，男女都夸我噶呢啲，都唔系咁噶啦，你自己决定嘅啫，系。 咁所以头先佢讲，即系其实系咁当然啦，啊又跳翻少少，即系我嘅本行。但系如果但系如果大家想知点样可以做到牛郎做到嘅嘢，我唔介意教，但一定会收钱。啊，系啊，掌握掌握咗个知识啦，因为咁劲，喂呢个真系要要学。再咪后我哋分享咯系咯，我估应该我学得快啲啊！如果你教系咪啊？好好好，系啊，你都系讲个嗰类型嘅嘢嘅啫，唔知。跟住我要翻才讲翻就系其实。 誒、呃、瑜伽咁成日好多人一講緊密中嘅燈查咧，就成日覺得雙修，哇 sex 啊誒唔係啊，s o r r y 唔好搞錯誒，即係個能量嘅陰陽匯聚嗰個概念咧，其實 add 一齊所謂密中嘅雙修咧，係兩個人都最少已經去到所謂 summer stage 三摩地嘅第三境界以上噶啦，即係話你已經唔係人類啊，即、就、係、是、actually 你已經能夠進入 meditation，你已經所謂 enlighten，即係得到咗後仲有 level 噶，佢起碼係 level three。 后嘅先至会有呢样嘢做到，所以你以为佢仲享受紧人类嘅 sexual 嘅嘢，但系其实 sorry，佢已经连人类都唔算你，所以唔好搞错啊！即系有好多人会觉得哇，你好爽嘅，见到动物三秒就完啫，动物好惨，即系动物系唔会觉噶，好多动物系甚至乎冇呢种 sexual 嘅，<是的 S 1> 即系个个过程嘅反应啊，嗰系本能嚟嘅咋？我都话交代过呢，喺教你哋学校嘅时候，啲僆仔成日笑，坚持者都话自己好卵劲噶嘛，我可以成个钟咁呢。 任吹嘅啫，大家都系，跟住我笑佢哋，你傻咗咗，男人你嘅最大快感咪出嗰下，你应该不断出，好似机、哦、关枪，系啊，榴弹枪咁，啪啪啪啪,啪。咁 <laughs> 我哋讲咗话负星鼻腐鼠，诶、嗯，一只地鼠、田鼠嗰啲嚟嘅，冇眼嘅，咁就靠嗰个星形嘅鼻一地喺度搵嘅啫。咁、哦哦哦哦、你知第一屌老捻咁样大个地，点搵到另一半咧？搵到几多嘢极低噶啦，所以佢哋经常会唔改善唔入富居嘅。总之吸到呢一只同。 第一同伴或者動物，無論男女都照擒佢嘅諗住。咁、嗯、就算佢真係能夠成功揾到嘅伴侶都好啦。咁佢點樣確保佢哋呢種咁畸形、咁稀奇嘅生物能夠延續落去物種咧？佢就有個絕對性嘅策略，就真係慾望大於生命啦。佢哋係會一進入後就不斷死，係不斷地將身體嘅肌肉同所有能夠轉化嘅能量都轉化為即係、就是、精，精跟住就喺呢個過程裏邊，直到枯竭而死。 哇！精彩真系好劲啊！就好似一个即系阿律舒或西人加定系小泰，揸住大型机枪去到嗰个达满布敌阵嘅地方，啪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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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射到冇晒弹先停。佢白，问低咗嘅，就最后系咁样嘅。所以我咪嗰时笑你师奶就系，屌咪捻蠢啫！噶你一个半钟头系得你，佢痛嘅就磨到皮都甩啦吓。哇！唔系 scarface 啊！ 尾 <music> 啊，系 <laughs>，我呢啲就系要嚟嘅，就 <music> exact 嚟、嗯。即系所以，我、哦、屌真系，仲要系咪又俾人成日翻嚟啪啪啪？即系诶，咩英雄本色都咪抄边套咯？即系，总之最后仅有一两幕系咁样同归于尽，与另一个答嘅结局系嘅画面噶嘛。跟住当然有啲卖房拍嚟嘅画面，即系你要知呢个系咁样咯。

快乐咧，点会唔痛啊？嗯，即系我都想象唔到。到而家我我唔知有冇纪录片可以睇。如果有记得 post 出嚟，我搵过下噶啦，我搵唔到。即系点样可以影到佢？最后佢系咪真系直接化为一堆骨，定系点意思？应该系做干尸咁样，佢暴毙死咗咯。咁冇痛，咁冇痛，咁冇痛咁样死咗。所以即系其实好多呢啲嘢，即系唔系大家咁简单。譬如甚至乎 sex 呢样嘢，究竟系咩咧？ 即係如果你概念，上、哦，我老師講過啊，即係瑜伽，你始終人嚟，咁咪人冇辦法避開呢啲嘢。甚至、嗯、乎到你唔係人嘅時候，即係 enlighten，你就唔需要理會呢樣嘢咯。但唔係啊嘛，人嘅時候，我聽過佢喺香港帶領一個瑜伽導師嘅團隊咁，我識咁樣咪個群，咁佢就有個鬼婆啦，咁啊好開放咁啊講呢啲嘢，好中意。咁啊講開，something like that，老師就話，doesn't matter，sex is okay，you making love，you you have love and then you make it。 Then your energy is exchanged, you will mm. be better. Mm. Fuck is another thing. Sex is, we talk about in some scientists, like oh. for mm. reproduction something like that. Fuck is desire: mm. making damage. 嗯，即系想做下你合埋眼撞击嘅嘢，咁你周围冚墙，周围顶，咁呢个系发泄，对大家嘅都唔会有好嘅。但系 making love 系冇问题嘅呢个 n i c h t i m a c y 呢个 sexual 呢个系一种你嘅 energy exchange，除非呢种系 love exchange，presenting 要 love 咁，咁所以系有分别噶。咁自娃娃就忽啊，可以，摧毁一齐个。诶，我我唔系纸飞鱼，我哋唔我哋唔 judge 只娃娃，系 咁佢都系動物，我哋又唔需要用人嘅角度去睇。應該係嘅。佢終有一世投胎到做人，再問翻佢啦。或者我哋一世做志話學嘅時候，如果見到就睇下佢啦。係咯。即系，所以我哋真係咁樣嘅。所以我哋強調翻嚟就係嗱，你睇下，你有聽我正念瑜伽講一大堆呢啲啊。雖然你聽到阿邊個啊，阿朱松米都講下即係相關嘅一啲 sexual 嘅嘢，但係好明顯我哋嘅模式唔同啦。我點會係正念咧？我就反而覺得就係放低多啲。你想修行，所謂 OK 做。 但系再精妙啲，你慢慢會發現就係根本冇修行呢樣嘢咯。即係之前都講，只係有意識嘅修行者我哋，同埋冇意識嘅修行者嘅分野。咁當然再嚴格啲嘅，即係所謂犧牲所有嘅一切，特別係拜書法我哋成日強調，書法就係所有修行者嘅始祖。所以老師教我哋唔好念書法 m a n 嘅，誒，自己聽下啦，快去揾下。我一講佢就會好似粉紅色大笨象咁噶啦，就係成首即係 om namah shiva。呢首呢就係基本上係。 业障之火啊，会焚毁一切。啊、因为舒服系负责烧晒后重生，两者都系佢毁灭同埋重生。咁佢哋就会觉得，只要你唔系除生命以外，将所有即系先至升被附属咁，所有嘢都挤晒喺个 reproduction，所有都挤晒喺而家呢个所谓你要得到你要修行呢个过程里边咧，啊、你就一条死尸。嗯 d e a 咁所以嗰个先叫修行，其他只要你一丝动念。 所以佢哋嗰啲嘢真系會發現隻左手唔係好聽話，佢就會切佢左手嘅，因為阻礙我修行。我唔需要呢樣嘢咁。誒、呃、呢、這個睇翻，好似我都冇記錯係咪都係呂良偉嗰套嘅《達摩傳》咧？你上網揾下。阿、呃、阿、呃、力王啊，阿阿范范王做慧好啊，即、就、係、是、第二代禅宗，哦、就係咁啊，自斬嗰隻手。哦。 隻手帶嚟嘅孽障，佢自斬嗰隻手喺雪地下跪到，即係達摩能夠收佢為徒為止咁。咁呢個就係嗰個過程啦。即係、哦、我真係完全理解唔到啊！呢啲我連半點嘅即系即係有啲人發生咗某啲嘢，可能你冇發生過，但系你可能共感到少少啊，幻想到少少。嗯、但係呢啲我真係完全幻想唔到。點解啊？誒、欸，嗯，<有>即係去到咩話地步要？ 去到阻住，我又理解喎。其实佢讲紧就系嗰个追求嚟噶嘛，追求到极致嚟噶嘛，嗰样嘢系。嗯，算啦，唔紧要，可能我唔承大有佢啦。唔系<是>，即系、嗯、我或者反而我觉得好似系系边啲嘢咁咧？有啲人系会真系将自己嘅，即系譬如所谓生命困难或者啲。咁我点睇佢系放下定执着啊？就要后边咯，切完之后你继续点嘅就系执着噶啦。 嗯，即系好似如果你即系突然间一念改变，我就将所有家差、所有嘢我哋哇抌晒佢，遗弃晒出去咁，系<是>一下子改变我哋要，嗯，咁咁啊唔通常即系同埋所以好多人就用顿悟咯，喺特别一佛偈里边就系、是、你系当下扑一声一下，嗯，咁啲人就、就是、好中意用啊，即系好似所谓转念就 switch 咗嘅就系 t 一下咁就转咗去另一边、嗯，嗯。 其實係咁樣嘅喎，某程度。誒、欸，我反而覺得我自己而家深少少習慣之後，我就會覺得似係係個行動力嘅問題。嗯，你係咪真係所謂轉念就係你個行動力表現出嚟嘅問題？應該唔同嗰個契機嚟嘅，我覺得係。嗯，我其實覺得轉、嗯啊、念係要契機。係一個契機，嗯、但係後邊點樣先為啲轉念？定係你即係即係好似係？ 突然間靈光一閃咁嘅分別咧，就係你有冇做落去？嗯、你冇嗰下翻天覆地嘅徹底嘅行動力，咁你就只係閃咗一嘢咯，即、就、係、是、好似。 突然間當頭棒，學學一學學撚完，你咪有瞓過。好似係我我嗰個狀態就係有少少似係有某啲習慣，忽然叮一聲就會改變。係啦，你完全咯。即係我自己試過喺小學嘅時候，喺塔灣樓嗰邊仲打緊機咧，打到會唔撚記得翻學嗰啲咧。佢一翻學會留低書包喺間機鋪裏邊嘅。哇，正啊！係我翻康山啊嘛，我翻去咗康山先發現自己書包喺呢一個機鋪機鋪裏邊又有發生啦。咁諗咪玩到？係啊，跟住我，但我去到中一就突然我五六。 中一初期都仲打機，但系中一中段突然間有一日就唔打機，就就近乎冇再入機鋪啦。哦，我都有經歷過，停咗完全，係係係，係啊，即係生命有好多呢啲階段，我有幾個好明顯嘅事故都有。而係無厘拉廢，突然間斷咗條引咁、嗯、樣，就冇咗冇咗咯咁啲。即係呢個，我覺得就係、是、阿、呃、蔡晨佢哋講嗰啲人生嘅 c u l p r 用完喺嗰部分。嗯。 OK，咁嗱，所以點解會翻嚟咯？呢、這個題目其實係一路都講緊相關嘅。除咗 sexual 都係一個好特別，其實講緊成個理念性嘅、就是，就係究竟係有定冇咧？呢、這個就生離死別。嗯，你嘅如果我講嘅生死咧，而家嘅我當然我都其實仲好煩人啦，好真實地，我都冇覺得自己唔係。誒，我都會有 upset 嘅嘢，但係現實就係、是。 誒，我有好 close 嘅親戚，咁其實都年紀好大啦，咁亦都即係健康唔係好好。嗯、我有陣時偶然諗起，因為佢我親身份係我媽嘅身份嚟㗎啦，即、就、係、是、照顧我嘅時候，咁我個腦裏面覺得，嗯，其實我都有少少唔想避一酸嘅感覺。但喺另一角度上，我亦會覺得即、就、係、是、其實唔會改變嘅，因為喺我印象中嘅佢，佢都仲係佢照顧緊我成年三廿零歲嘅時候嘅形象。嗯，其實佢冇離開過。 所以喺而家嘅角度咧，我好快脆、好籠統個歸歸咗個點就係、是、生死同離別咧。對於而家或者對於修行嚟講咧，其實唔存在嘅。嗯，即係譬如我都會講，之前都教過你哋，所謂能量嘅點樣體驗佢嗰種跨地域性、跨時間性冇限制嘅表現咧、就是，就係你揾一個你好撚真嘅人，就算你知道佢移咗民喺法國都好，或者同佢地府都真死 Q 咗，你一諗起佢嗰種不安感，嗰種。 即係想置之死地而後伸將佢再蒸佢嚟，再煎多佢一次嗰個感覺咧，就嚟噶啦。佢已經死鳩咗，就已經離開咗你，都冇離開過。咁其實即係佢冇離開過，因為佢存活嘅喺你呢度啊嘛。好似 Coco 咁講緊俾你聽、就是，就係人嘅兩次死亡，第二次係直到所有人都最後一個人對佢有記憶嘅都消失。嗯。但係你冇啊嘛，咪喺度咯，那個能量咪喺度咯。嗯。 即系头先讲起小学嘅勾嘢咁，即系头先讲打机打到书包唔记得个画面都仲喺度，对我冇离开过啊呢件事。我第一次嗱，我有阵时咪前有啲有啲人知，有啲人唔知。我喺康山佛教中学康山小学度读书嘅，我系第一批学生。当年佢第一次即系啱啱起好学校嘅第一批学生嚟，第一届。 咁當然之後收咗啲四五年班嘅大個，我哋嘅作為即係上晝班,或者班、嗯，我係下晝班咁。我都仲好都記得第一次啟入學校，成個學校個樣個宏大嘅咁又你靚仔一粒細細粒嘅石仔嚟嘅啫嘛。哇！成個感覺，即係唔係講笑喎？大個入翻去都五撚細嘅間學校，好撚細。係啊，加建到嗰啲位咧，即係嗰張書台咧，坐位屌點樣坐啊？唔好話你高到我入唔到去啦。係，即係，但係我好懷念張正興嗰啲台嘅。 嗯，OK 啦。我系觉得好舒服噶，坐得。我好壮，你高度啊嘛。我好壮观咧。我记得有个 ADHD 嘅学生，好细粒嘅，都话五十磅都唔够。我哋单手抽起嘅试过好多次啦。佢咧即系课桌同五十磅，边有命啊？唔系诶，sorry，五十公斤对唔住，我一执错，我唔住佢啱，我错，五十公斤系。有冇咁重？冇五十添啊！佢真系冇咁重。即正常瘦嘅女仔咯，Charlie 啲咪四廿几咯？唔系啊，好卵细粒嘅男仔，我形容埋你知啊。 突然间有同有同事投诉我系班主任，你个学生唔捻见，咗喺课堂度。我做乜嘢？佢话唔见咗几次，但佢唔知咩原因，佢教佢书冇理会。跟住有同学话翻我听，佢调翻转坐咗喺个书台下方嘅位置，喺自己张凳上边上堂啊。即系呢度写嘢或者其他嘢啊？哦，即系佢个写做咩地步？佢个人喺个台下面就调翻转对翻自己张凳，坐台。佢坐咗去，佢真系坐咗地下好正，我哋我同你做过咯，唔得，一定唔得，我哋三个都。

即係咁樣抽起佢咯，我都話真係試咗，玩過一陣，佢捉咗我手，捉住佢衫領，抽，我真係可以掟佢出門口，直接。哦，佢係咩反應？自拍入邊，冇開心玩。哦，A D H D 啲喺屋企。佢有食藥係咪？嗯。咁，就張凳係好特別嘅，我都覺得。咁我哋其實冇離開過嗰個空間，嗰個空間嘅嘢都冇離開我。唔係，同埋我成日坐後面咧，我係人溝住張台咧，就成行一齊喐啊嘛。 我啲台连凳啊嘛，因為<的>你踩下面张凳，系啊，我就踩下面张凳，就会成行喐晒咯。即系顶住个尾啊嘛。系啊系啊。哦，好啊，开心。我我覺得张几张凳，<的>不过唔喺度读书，我冇机会坐。<的>我覺得最大优势就系唔会坐烂张凳，同埋唔会反咯。同埋唔会攞到嚟打交咯，因为你真系攞唔捻起咯。哦，应该系呢个原因。因为台连凳你好难攞起掉，<laughs> 但系如果你台分开嗰啲。 最普通嗰啲就可以掉，日日都打嗰啲。唔、嗯、<些>知係唔咪就係話方 One Two 一轉咗呢啲就攞張凳嚟打交咯，咁多年都冇試過。唔知嗰啲。係啊係啊，方 Two 轉咗咩？啊啊、<年>總之嗰陣時就係逐級逐級，唔知道轉定啲乜。冇到我走嘅時候都冇轉啊，冇咩<吗>？到我走。總之就係有啲用新台凳嗰啲就攞攆咗張凳嚟打交咯。 哦，咁然後之前真係完全冇試<在>。我係唔撚起咯。我喺中午嘅時候試過坐爆張嗰啲普通嘅木凳咯，佢、嗯、中間劈開好似人哋空手道劈，劈我直接入咗張凳裏邊都跌咗。同埋嗰陣時又卡撚住咗啊個人，即係佢張板咁劈劈咗我，再咗個胯。我我我嗰陣時補習咁又識到啲 friend 啊嘛，咁佢哋唔係讀張記啦，咁、嗯、之後咧就有啲就喂。 我唔知考咩要去真正考喎，咁樣咁有啲咧就係話誒，即、呃、係尤其是係嗰啲説話嗰啲咧，就唔喺禮堂考，咁就坐翻嗰啲高凳啊嘛。咁咧就個個都會即刻就會孭死坐咯。喂，你啲學校啲等乜撚嘢凳嚟㗎？點坐啊？撲街咁樣過都咁樣。去個咯，一係一你未去過孔聖堂，如果你有機會去過孔聖堂嗰陣、嗯、時，我哋考公開試啊，你老尾個禮堂斜㗎，向下斜落去㗎，我哋。不會碌你隻頭頂㗎，碌喺個禮堂頂,頂,頂最前端㗎。 咁啊，个个都 f i l t e r 嚟噶嘛？其实嗰啲旧式嘅 f i l t e r 设计嚟嘅，系啊、嗯，但系个地下都斜定咩好捻斜嘅斜，<laughs> 即系跌支笔系会白白白白咁碌出去嘅。我咪个个都要 smooth criminal 咁企咯，好神奇噶。咁啊，装下面写咩咯？可以。佢又唔系斜到，个碌唔系好大，但系总之系斜嘅。你跌嘢落去就一滴咯，去前面咯。哦，孔圣堂啊，真系神奇啊！我喺未即系读中学，我去张杰考两次试咯，高考时我有，<對>所以我哋头先讲体会。屌你！ 裝你装修个瓶水你点推啊斜嘅话，系真系即系嗰啲水泥点样？诶，因为有，因为孔圣堂喺依山,山起噶嘛，喺隔喺山边啊。佢嗰<對>个礼堂系咬住咗交连山嘅一部分噶，所以我哋系真系斜台式嚟噶，系系有啲怪怪地嘅，后边有大树菠萝树嘅吊。我，哋可以搵后公分大树菠萝食嘅。哦，好嗱，所以嗱又翻翻啲回忆度，你睇到就系其实冇改变过噶，所以。 如果你真心地唔捨得嘅，其實呢個世界係冇離開過啲嘢，所以不幸嘅消息都真、就、係、是，就算唔好話去到別離呢件事咁哀傷啊，你連記恨呢樣嘢或者你連唔高興呢樣嘢呢，都係揮之不去嘅。因為你好笨柒，咁你就算你三歲嘅時候恨一個人，或者十三歲恨一個人，到而家三十三歲，你都可以記住廿年，佢都一路鮮活地喺你。 脑海里边继续重复又重复对你嘅伤害，所以我都话我爸讲嘅句嘢，虽然我真系觉得何其冷血同凉薄，但系都系真系好真实嘅，就系、是、发生咗嘅嘢我唔记得噶啦，我又唔觉得有嘢，得你记住咪你辛苦你蠢，嗯，所以调翻转都系噶，你觉得你失去咗你生离死别少咗啲嘢，现实上系冇噶，嗯、所 嗰種冷淡咪好好強烈咯，嗰種冷漠真係去到。唔係佢講呢啲事就係咯。誒、啊，某程度上都好認真嘅，我爸嘅，啊、即係對於喺呢啲講話或者 d i a l 呢啲事件上面就係、是、嘅，但係實際上個人就唔係真好冷漠噶。即係其實都係講沖茶嚟。都係念頭嘅啫其實去到呢個位都係講噶。係啊，所以頭先講啲轉念咪又係咁嘅鳩嘢咯，其實都係一樣。咁<唉>我哋其實，所以去到死係咪咧？ 呢個當然係抽象少少，譬如你我自己同我阿爺嘅成長，佢大我大嘅關係好 close。你問我，我當然好傷感啦。但係其實到而家大咗咁耐之後，雖然有啲人都話我哋幾廿歲都唔記得咗啦，都有少少嘅。但係現實就我冇乜咯，因為我基本上記得我阿爺都係好嘢，即係唔好話我阿爺真係好錫我，都話錫到我地步係我細個成日俾屋企人笑我阿爺帶完我之後，幼稚園接我放學之後呢，就帶鬼咗去明我喺我喺明愛幼稚園讀書啊，西區灣。 之后就带鬼咗去、哦就是、金明戏院睇戏。金明播咩啊？探流哇咸片嘅，唔系咯嘛就咸片咁剧玩系啊，所以大家就笑我好细个要毕业、哦，但系睇咸片啊咁。咁我冇冇印象啊，成日认真太细个啦。咁但系总之成个画面就系、是，即、就、系、是、你谂起就系、是、哇我爷锡你，你好好啊爷对你好好咁。嗯，过去其实你有冇离开过咯？如果系咪郭爷你睇喺咸片借啲？我未，想系我爷成日去嘅，咁梗系成日去，嗰系嗰啲买张飞播一日嗰啲嚟噶嘛。咁点解你入唔到去嘅？

鸡鸭乱系啦，<了>即系纪女同埋诶，即系诶任达华同埋叶子薇。哦，系任达，我再同另一个小学同学喺同一间戏院度撞到康戲，康怡戏院度，hello 咁样系啊，大家分别坐唔同噶位，大家之系睇完之系，大家一样都系嗰个样，有冇见到大家就哦，哦即系我反应嚟噶嘛，咁冇、嗯嗯、改变过噶、啊、你。 即係其實如，如果你真係相信呢個嘢係冇離開身副，如果我成日都講緊，好似你當睇 Marvel 嗰啲交集雜,雜亂嘅平行時空同 timeline 咁，條線係喺度噶，你可以 j a 翻嗰條線揾到佢嘅。咁當然啦，阿迪哥嗰邊奇人嗰啲係會有啲方法做呢啲嘅多啲，我就好少嘅。我通常都係嗰句，即係如果要 jam 翻線揾翻啲嘢啊，或者睇其他嘢嗰啲啊。嗯嗯、即係我諗啊，阿、uh, MC 人都係講嗰只就係、是、即係夢瑜伽嗰啲，我可以做到呢一樣，嗯嗯、即係入翻個。 即系出翻个出翻线或者入翻线啦吓，睇你视呢条线为边条线啦。而家<在><的>即系咁，呢个概念系有嘅。咁所以生死系咪咁重要咧？诶，我而家就唔系嘅。咁当然，好多人对于死嘅好害怕，就系、是、除咗保动物本能，就系、是、因为其中一好大嘅问题就系你有好多嘢放唔低。嗯，咁呢个就系另一个好大嘅问题啦。 即系又系嗰句，你放唔低嘅嘢，彰顯緊係咩？譬如屋企人，我自己成個生命到而家嘅階段，曾經前幾年都仲係放唔低嘅就是、我細佬，因為我細佬係即係我十二歲就佢出世，我即係當大一個湊大一個小朋友咁湊大嘅。嗯。咁我好唔放心上父，我會成日覺得我細佬啊，好似唔夠長進啊。但系佢都揾幾皮嘢一個月，有佢嘅生活。嗯。咁我都逼自己坐喺度諗嗰輪之後就，就其實我擔心乜嘢呢？我擔心嘅可能即、就、係、是、我係擔心細佬活得唔夠好咯，有危險。嗯 但其實佢活成點嘅選擇咧，我係唔擔心嘅，因為佢選擇嚟。咁我就自此之後我就可以放下啦。我覺得，即係原來我唔我都同自己腦裏邊嗰個自己講嘅就係、是，其實我細佬係唔會生活唔到嘅。如果佢揀生活唔到，係佢揀嘅，咁我阻止唔到嘅呢件事。即係好似而家我有陣時都得佢生活而家好困難、好混帳咁咧，即係唔瞓覺、張蒲嗰啲。咁佢揀，我催佢唔漲嘅。即係好似佢都覺得我好似佢成日笑我好似坐監咁嘅身。<的>苦行啊嘛，你係咯咁。 不过系一样嘅，咁我就可以放下啦。嗯嗯。咁所以如果你觉得你放唔下嘅嘢，你可能尝试一下去揾下个根源，其实系属于乜嘢咯？即系譬如你放唔，好多人都会讲啊，而家你好多时一段感情放唔下，唔系放唔低对方嘅爱，因为冇咗噶啦。或者佢对你嘅爱，佢对你嘅好喺度嘅时候，都系继续喺度，你已经记忆咗。嗯、你系放唔低你嘅付出隻啊！一只蚊咧系咁嬲住我哋啊，顶而家飞过喺眼前呢度又飞过。今日着长裤啊，大佬。<laughs> 系，即系，嗰唔抵咯！我哋對自己嘅付出啊，系啊，嗰唔抵咯，那個、我捻咗啊，就係、是、嗰下咯，系啦，咁呢個就要揾阿細朱 Sir 出嚟啦，細朱 Sir 就同你講，二、e、con 有個唔記得乜嘢，就是、我沉盤成本不是成本啊，誒、啊、，something like that 嗰啲啦。新 cost，咁所以你付出咗噶啦，你再沉落去，你再不安落去，你只系蝕多咗噶啦，由佢咯，咁你就會好好多。個呢個咧好有趣嘅，我咧覺得誒。呃 有啲嘢你啱啱同我讲完，有啲嘢都系要自己经历嘅。有阵时，即系有啲、嗯、即系老土讲句嘅道理，我都明，但系做唔到。咁去到某时某刻，点解会做到？就真系好讲个时机。嗯有，有啲嘢系。 冇得你去想象，或者你临放弃之前嗰一秒钟，你都唔知点解，即系冇放弃啦，你都唔會,会有放弃啊。我放下啦，你又放，你又放下之前嗰一秒，去到下面嗰一秒，点解会有呢个思想转变呢？其实系唔知点解会咁样。嗯、你可以好逻辑咁推理翻件事出嚟。嗯，随便食，但系就、嗯、你唔随便，我都系会食。系系系，呢、這个好食噶嘛？系读者送噶，佢话咩喺英国先有啊，又唔知香港都要专登。 誒、呃、要要要代購啊，咁先<吃>有啊！好嘅<吃>，我我都認同剛剛，啱入到口又係嘛，所以我點解做個節目頂唔順，大家忍住。忍啊！因為有同事食緊嘢，然後好香，之後咧又好肚餓，頂忍啊！頂唔順啊！咁嘅咩？頂唔順係啦。誒放下嗰、那個，即係譬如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啊，即係可人追女仔咁樣，可能追幾年都追唔到，咁然後可能就係你好少人係會追幾追唔到。<laughs>

一经历完呢件事之后，我就同阿奇人吹水讲啦。即系你睇一日识我啊，你睇下呢条女啊，咁讲啊，几耐啊，即系几耐啊，咁样，即系即系系，唔即系我，有啲嘢系要经历噶，你讲完都冇啊。你未识奇人前，我哋都讲紧啦，已经系啊，一沟门两嘅嘢都话，系啊，又系啊，所以咁又唔同嘅嗱，佢又唔同啲啊，佢多啲货源啊嘛而家，你睇到感情台几多你知啦，嗯黐线。 我我係反而係諗起 M C 人嗰句啊，就話金玉係戇鳩嘅，你未試過咧你就唔好話戇鳩嘅係啊，嗰下咯，真係要 n 一 n 一下先得喎。係啊，你 N N N 過未啊？咩咩我未啊，你咧我未啊咩啊？N N N No nuts no man b e r

哦，December 系啊，你要打翻爆佢咁咯？冇啊，冇<樣>一两样嘢都冇听过，所以我系冇任何尝试,试过试试咯。<笑><笑>我理解唔到，呃、<laughs> 加油加油！读下报告，读下报告，咪都可以开翻集我哋都冇话唔都冇话唔试得嘅，因为我又唔系一个特别好强性欲嘅人。<laughs> 你冇听过咩？因为喺 N N N, N, N 里边连睇碟意粉都有啲唔对路。<laughs>

我反而系谂紧，即系我觉得系当我未面对呢样嘢嘅时候，其实我而家系想象唔到我嗰下会有咩反应嘅。嗯，系咯，即系我可能会好好唔开心，又可能会好冷静嘅，就我自己讲唔出口。甚至乎发生当下，我嗰个反应系咪等同我内心嘅感受呢？系啊，又唔同嘅。<的>即系例如见到车埋嚟咁，<的>我通常系企喺度鳩嗌嘅。嗯，嗯但其实我系应该走嘅，但我会啊！嗯。 唔知，同埋去到嗰啲位就其实唔思考会好过思考去有阵时，所以好多人多啊好多啊呢个就系你一个我哋好多常人或者自诩为叻人会常做嘅就系我哋成日想训练好多嘢就去到所谓去将佢诶本能化咗，嗯，即系点样运动咪就呢样嘢咯。我哋将个肌肉神经反应去到本能化，见到个波飞埋来就会咁样，或者咁样我就会咁样。 将佢入骨，咁但系好多人就会成企图将呢啲嘢，将我哋啲反应，将 reaction 即系所谓叻嘅人就系、是、临危不乱啊，嗯、即系喺惊恐嘅时候，你并唔系 reflect 紧你内心惊恐手腾脚震，而系你要好冷静，比平时更有能力，譬如睇嗰啲咩警匪片啊、电影嗰啲咪成咗追呢啲咯，嗰啲 superhero 咪就系呢样嘅状态嚟咯，但系系咪真系好咧？ 好硬一嘅，呢個好重要嘅過程就係、是、第一年嗰個過程一定唔好啊！即係你個好泯滅人性嘅，即、就、係、是、好似你啲訓練嗰個職業殺手嘅概念，訓練導盲犬咁啊。係啊，something like that 係咪一個？即係<的>所有訓練動物其實都係啊咁樣嘅，係泯滅佢本能㗎嘛。係啊、嗯，即係、就是、你能狗聽話咁，即係佢唔應該呢個時候唔吠咁，大佬啊。t u p 應該係唔係唔聽話？係咯係咯，即係唔係聽話㗎嘛？係咯係咯，即係好多好多啲嘢咁。 诶，而家嘅我会反对啦。咁而家缉毒犬都闻唔到啲毒嘅，而家点解？我威后再同你讲。好。咁所以成个，唔系我见喺机场出身嚟，嗯、我哋几次清唛翻嚟都一群人企喺度堆捻住噶嘛。咩咧？清唛啊，大佬。系咯，我成日都觉得佢想冲埋嚟啄我噶。 哦，你个样似有嘅，点睇都唔似冇啦，但我真系连烟都冇啊嘛，大佬，我连烟都唔食嗰啲人先大镬啊嘛，所以我心话好粗嘅冇嚟搞，大家都白搞一趟啊要，系啊，好咗有你，好有，好有，啊，系啊，咁我出去先，我成功激西好啊，咁样，可以，你可以试下，可以试试，唔系你可以收啲 job 钱啊，但系有冇人想带过关嗱，我一定俾人 check 噶啦，佢，我唔带，我唔系带嗰个，系啦，我做掩护，我帮你引走晒缉毒犬啊。 啊！过关啊！啲最犀利嗰个就你补翻劲，咁啊劲个嘢真啦，咁唔可以复仇嘅，要玩得咁大，系啊，食晒两边啊，咁又一次，哇，犀利啊！如果督夫有钱嘅话，系啦，冇冇啊，肯定督夫就要俾人碾做啊，系啊系啊，诶，班仆街肯定碾你个代华 p e 让你吹啦，跟住逼你继续做，嗯，咁我哋，所以我会觉得其实唔系真系咁。 需要所謂 well prepare 啦，well training 一個人，好多係真係反應，譬如情緒會有。誒、呃，我啱想分享下就係、是，我好記得嘅。誒、呃，我有個大伯爺，咁、嗯、佢、嗯嗯、就肝啊，好一發現一末期肝嘅問題就係、是、抽出兩公升積水，即係濃液喺個腹裏邊。其實諗下幾痛，即係佢好人都痛嘅呢、這個人一定。咁係東區醫院，咁我係嗰晚係第一個去探佢嘅人，最後。咁其實唔係第一個，因為我嗰日喺隔離高威國嗰邊督波，嗯。 篤完波就走咗上去睇佢，咁收到消息嘅我係第一個去咗嘅。咁我去咗之後睇完佢咧，佢昏迷緊，咁就冇嘢嘅。誒、呃、姑娘仲話佢啱啱醒一醒，跟住而家啱啱又暈翻落去，咁啊喺深切治療咁啊 OK 嘅。咁我就走啦，搭的士翻屋企啦嗰日，就喺東水去緊。嗯、你知其實好近嘅呢、這個過程嘅車，跟住、嗯嗯、就已經收到我阿爸電話，喂，八夜唔掂喎，係邊啊？我啱啱睇完佢喎，翻翻去。 咁我再快，咁佢好慌亂我會突然間去到嗰度嘅時候已經去咗啦、就是，即係嗰下，即係其實我諗咧，let’s be film 三五分鐘四十分鐘咁，嗯、我會覺得啊，大家好懊惱就係點解我頭先唔拍醒佢咧？即係起碼都即係喺臨終講下嘢啊！即係、嗯、好似最後嗰下冇，但係當下我唔會覺得就係、是嗯、哦，我係見到佢最後一面、那個。 我我冇咗呢個 sense，我只係覺得啊好懊惱，點解我冇做到嗰樣嘢咧？即係同埋當然好大嘅困惑就係生勾屋嘅人點解突然間喺你眼前，一聲就冇咗？頭先你四十分鐘前佢都仲喺烏烏倫都話好穩定，OK 嘅。點解我唔留多陣呢？係啦，即係 t Eva 咁一堆嘢就喺個路度粉粉聲咁衝完出嚟啦咁。冇噶，嗰時我十幾歲，十三四、十四歲、十五歲啦，咪十五歲、十五歲、十五歲到十六歲左右咁。 喂，系咁大咁上下鬥緊嘅啫，個腦、嗯，系真係俾得呢啲反應係咁上下噶啦。即、就、係、是、我八爺都幾錫我啊，嘛、這個，呢你咁一個好強嘅 sense 嘅，咁大翻我去諗個回憶下。譬如就算叻細呢一刻我，我去諗，我好多我都做過，起碼我做咗我做嘢，我真係啊，受到被刺激係一種強嘅反思。I taste it, 我食晒噶啦，試過晒。嗯，頂、嗯。即係呢刻我坐喺度，我諗翻，我因為我八爺係信。 日本嘅木蓮正教，即係其實好年長嘅，係咯，所以佢屋企有佛塔。我第一個上上節目講過咯，我最覺得而家即係識咗少少梵文之後咧，少少咁多啦。Montra 裏邊咧，所謂南無阿彌陀佛啦，最近嘅佢哋咧就係木蓮正教嗰個啦，佢哋嗰就係 Namo y u r Ameheu，大個音係。係咯，同一樣。嗯 系啦，但系我哋嗱，我啲头发呢个音系完全唔啱嘅节奏，佢佢哋有个节奏噶嘛，因为我哋唱 m i 有个节奏性，即系过去走噶嘛，嗯、所以 num yo alling 嘅去，e r e num yo alling 嘅去，嗯、就好似我哋嗰啲头先我唔 n 啊，super y a 哦，有个嗰个独特嘅旋律啊。嗯，嗰个先系，咁我就好有印象嘅。 咁所以我，我細個當然唔知要做咩啦，即係定時定候佢坐喺度哼一八零八下嗰啲咧。哦，哇！但係好有,、啊、有型我同人講好型，我去送咩宗教我？我乜嘢好高大噶，即係成五尺十寸。所以我兩個同阿哥一個同阿哥都成六尺高噶。佢、嗯、個仔先誇張，佢仔我同阿哥個仔就我二身啊，定侄仔唔記得咗。六尺三寸咯，高過我係啊，孩知咁樣、就是、米九喺英國而家咁，即、就、係、是、之前喺香港啊，香港都有人生咁高啊。咁所以你可以睇到。 有啲嘢经历系你必然要经过，你冇嗰个经历，即系我成日之前讲，究竟冇嗰个锻造，冇嗰个意外或者冇啲嘢，你算唔算能够发发展呢？即系好似好多嘅科学，好多嘅发明，其实都系意外嚟噶嘛。<coughs> 你唔喺嗰个不断错误嘅意外度，点会有后边嘅成果呢？咁、那个意外究竟系过程定系咩咧？所以生离死别究竟系真系一个外在嘅，我都觉得惩罚嚟噶。 惩罚我，我失去咗心心爱嘅人，我失去咗重要嘅人，我失去咗亲人。但另一个角度上就系、是，第一你冇失去过嘅嗰啲嘢喺所有嘅心里最好嘅一面都可以喺度。另一个点就系、是、你系要经历啲嘢。Whatever you take it or you won't, you deny 我推推搪佢，佢都喺度。嗯，呢个就系一个好重要嘅点。 即係好似頭先白冰講咁，佢少少嘅突然間嘅誤就係、是、唔到嗰一刻嘅你，你唔放下睇得你可以做嘅啫。無論我哋一群人喺身邊，佢幾咁信任 D 哥，都幾相信我咁。我哋講幾耐，佢都唔會理呢樣嘢。嗯，直到呢刻佢突然間 out 下個屎忽，嗯，係喎、哦，係喎、哦，咁 <laughs> 就係分別啦。<laughs> 即係又係嗰句。 边捻个同你讲咩考公考试啊人生嘅错误啊失败啊屌算乜捻嘢你喺个 moment 嘅时候你黐捻线嘅你俾你啊嗯你系咁啊你就会咁样但系到过完之后十年八载啊三几个月你经历过、哎啊、之后你就喺隔篱讲话啊饮啊饮捻死佢啊送你翻屋企咯听日饮三日咯我哋失恋就系海皮咁饮完三日之后咪咪咁咯都话下俾你听下一条你经过你咪人流手水嗯点解你知啊屌我都系啊即系。<laughs> <laughs> That's life。嗯，當然另一個就係嗰個循環，循環會唔會破破開啊？即係會唔會被打破咧？會嘅喺你裏邊。嗯，喺你裏邊，即係所以三幾次之後，可能阿高佬就會自然地覺唔知道某啲類型嘅人。我哋，嗯，拜拜。嗯，一起念就會拍齊佢。你老母你唔撚記得咗啊自己咁，即係好似我哋身邊人拍齊佢咁。但係外邊啲人拍齊你係冇用嘅。嗯，你只會反抗嘅。呢、這個唔同㗎。嗯，但係調翻轉你自己拍齊自己，你就會啊，係啦，好似係啦。 嗯，闻到浸除啦，系呢浸啦，咁啊冇啊，有即系好似我喺西贡成日发生，系啦、啊，有死老鼠啊，屌！一定系闻到一浸除就一定啊，跌翻死老鼠啊，都冇啊，你少穿屋实发生嘅呢啲嘢咁，咁、嗯、跟住就系、是、咯，屌揾揾揾揾揾就，你总系假如成日就揾到一只干沟咗嘅木乃伊出现，咁你就会发生，咁你就会知啦。所以生死系咪咁大咧？简单地讲句。 如果你冇好好地真系喺当下望住眼前嘅生活，你已经系死嘅。嗯，所以你冇得再死乜捻嘢嘅你身边嘅。嗯，调翻转一个角度，所谓别离，亦系嗰句咯。年长嘅亲人又好，亲戚又好，朋友又好，喺身边你唔捻望佢，又唔捻会见，三两个月都见唔到一次嘅大学同学，以前嗰啲大学同学，佢而捻咗埋你，就好似好忧伤。 屌你对上五年都咩？即系我对上三年都见唔翻我最 friend 嗰个大头同阿斜啦。佢喺度，同埋喺度，其实咪就系屌翻咗个移民，仲见得多啲添，有机会起码几年翻嚟香港都会约食食间饭啊！呢啲，嗯，咁、嗯、你谂下，边有咁捻多别离啫？学古龙话斋啊，离别就为咗重逢啊嘛。系啦<了>，诶 <laughs>、欸，屌翻转角度就系、是，如果你挤喺度，你都唔逢嘅，别乜捻嘢嚟啫？佢本来就衰身又死啦。嗯嗯 啱啱、嗯？有就等於冇，即係好似你喺屋企嘅又買咗翻唔用唔剩，擠度，佢咪、嗯、等於冇買過一嚿樣。我哋做乜撚嘢？所以我會 D 相嘅，你會唔會我會 D 相嘅。咩係 D？啲相。D D 相哦，我直頭唔係好理自己啲影過啲咩相。我影完會即係有時我有，我咩唔有效或者會靠有效，我就會 D 撚咗咯。我我會我唔對於我唔係好重要啊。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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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換咗部機就冇啲相就、啊、大部分都冇咗，我都係有佢咯。<的>因為真係好需要記憶嘅片段，喺個機裏邊係抹唔撚甩噶。 嗰啲冇需要记忆嘅片段咧，到佢需要出现嘅时候，佢都会出现嘅。即系你总要突然间会闪觉，某啲头先我哋啲勾嘢，唔要 u n 嗰啲咁头先嗰啲画面出嚟噶啦嘛。咁但系你平时唔会坐喺度谂到嘅，咁佢出嚟就出嚟啦。咁咁使咪留咁多冇意义嘅空间喺度咧？即系所谓生离同死别，某程度上都系私人嘅玩意一样咯。即系屎忽鬼你，你要谂你就梗系哀伤起来啦。佢唔死，你谂起佢死你都惊啦。即系嗰啲 B B 啊。 我将、哦、来同你分手你会点啊？开香槟咯，唔系啊，咁答啊，搵第二条女啦，点仲讲咩啊？梗系、哦、心里边就知道，梗系搵第二嗰人咁乜嘢同你。唔系你想点啊？口讲啊，我而家就死俾你睇咁样。唔系，梗系唔会啦。<laughs> 你啊，你错唔答我啦？<laughs> 我哋点会分开噶？哦、傻猪嚟噶，唔 <laughs> 准你咁样讲。

真係好歡迎大家問，有陣時唔係我哋題材缺乏啦，嗯、而係即係你下有我哋交，我哋今日題材都噏咗我想噏嘅嘢噶啦。咁、嗯、但係有啲嘢俾下陣時可能當回應下讀者啊，或者有啲人想知啦，嗯嗯、或者我哋過嚟分享下啦。<對>多啲互動，多啲嚟講，其、哎、實我幾好，我啱啱呢一集。我哋今日嚟拜日嚟啊，咁啊上個禮拜四嗰集幾日啫，都睇咗大家啲留言咁啊。有啲人都未必係我哋應嘅，因為有啲嘢你講咗都係好嘅，即係譬如可能有其他人要應下你，當然就少啲。 唔文明嘅罵戰啊，啲昂鳩嘢就算啦嚇，嗯、即系你見到昂鳩就咬佢啦，放過佢。嗯，咁就大家多啲咁嘅交流我，我都係好嘅，即係多個途徑，多個空間嘅，甚至乎我唔介意 on the 時當好似個樹窿咁，大家你邊嘔吐啲嘢，嘔吐啲嘢咯，有乜、嗯、所謂嘅？咁就多啲分享，即係形成一個好啲嘅互動性咯。係、嗯，因為我成日強調噶，好重要啊呢樣嘢。如果唔係，大家又覺得屌得你啲撚樣鳩噏咁，我係唔係噏到成粒鐘啊坐喺度？嗯。嗯 你唔好理我啦，但系你俾啲嘢我同你讲下，你想听嘅就我哋讲多啲啦。系咧<的>，如果唔系就搞死佢噶啦又。系啊，好啦，好，咁样啦，<的>我哋喺度啦，阿李炳健，拜拜。拜拜